好啦，嚟到呢個 C3嘅最後一部分啦，就係呢個 Tricky MC 嘅部分啦。咁就好快同你 summarize 一次 C3一啲好特別嘅考法，一啲比較低 rate 嘅考法啦。OK，咁嗱第一類咧就係呢一類嘅，就係問緊你咧乜嘢係乜嘢 industry 嘅呢一類啊。呢一類題目咧，大家成日有個誤解就係咩？諗住背。OK，嗱我見有好多同學你會諗住背 no，OK，背係背唔到嘅呢一類。我想你明白就係呢一類題目咧，你係永遠背唔晒。呢個世界有 N 咁多種行業，你係永遠唔會背得晒嘅。咁所以咧，你係唔會背得晒嘅。咁所以咧，你係唔可以靠背嘅。正確嘅方法應該係咩咧？你要諗清楚佢係通常佢一係問邊個係嗱，你可以睇下有兩條啦。呢度我哋擺咗兩條特別低嘅。一條咧就係 market oriented， 一個就問嘅 raw material oriented。嗱，其實咧呢個世界就得兩款嘅啫。通常一唔係問你 market oriented， 就係問你 raw material oriented 㗎啦。咁你要諗下就係兩個其實都係一樣嘅啫，兩個準則。第一個準則咧就係叫 heavy and bulky， 意思咧就即係話咧邊一邊係重啲。例如俾個例子 automobile 嗱 OK，e.g. automobile 嗱，我想講咧有啲人咧成日都以為 automobile 係手提電話 ，no，automobile 係整車嘅，整車呢個行業叫做 automobile。OK， 譬如呢個行業整車咁，你由一啲零件變成一大嚿車，咁呢個咪就係佢嘅係 market 嘅 heavy and bulky 咯。係咪 market 係 heavy and bulky？get 唔get到個邏輯 ？OK，market 係 heavy and bulky。第二個咧就係叫 perishable。咩叫 perishable 咧？個意思咧就係話咧佢係容易腐化嘅。例如係 cheese 整芝士咁樣，芝士咁樣咧，你會見到 raw material 應該牛奶嘛？牛奶係 perishable 噶嘛？OK， 牛奶係容易腐化，芝士本身就冇咁容易腐化啦。例如，俾多個例子啊，例如係一啲 canned food 罐裝食物。咁罐裝食物又係咧，即係你原材料容易腐化 ，raw material 容易腐化噶嘛，但係 product 就冇咁容易腐化噶嘛。咁所以你會咁樣諗咧，就係你要諗就係邊個係 heavy and bulky 同埋邊個係 perishable 咧。咁樣你就應該會諗到。嗱，我哋示範一次點樣諗。嗱，呢一條咧，佢就話答案係 C 啦 ，automobile 啦。咁其實我講咗噶啦。咁但係咧，我哋可以示範下點樣諗就係，首先 textile 咧，紡織啦，咁其實冇乜特別嘅。你由一個線，跟住佢變成一件衫，但係一件衫都唔係特別 perishable，所以呢個冇乜特別啦。好啦 ，B 呢個咧就 aluminium smelting 啦，就係講緊你由一啲 aluminium 嘅礦，一啲 ores 啦 ，OK， 去整做一個 aluminium 啦。咁其實兩個都係咁大嚿噶啦，所以冇乜分別嘅。咁你要知道係咪 C 啦 ？Food processing 就啱啱所講嘅，就係講緊整罐頭，整罐頭咁應該係 raw material oriented，get 唔get到？呢一度一樣啦 ，bread making 啦，整麵包嗱，你覺得麵包定麵粉邊個容易啲變壞咧？咁其實當然係麵包啦，麵粉你可以係咁擺噶嘛。So that's why this should be market oriented 啦，即係有少少常識嘅需要。咁但係我相信你哋有嘅係啦。咁你要知道 market oriented 嘅 bread making 啦 ，cheese making 咧就係啱啱所講嘅，就係牛奶係容易啲腐化噶嘛。所以 which 就係咁。car manufacturing 即係 automobile 啦，咁啱啱講過 market oriented 嚟嘅呢個係，因為佢 heavy and bulky 嘛。newspaper cutting 啦，最後。報紙啊，梗係 market oriented 啦，因為報紙有效期一日嘅啫嘛，你第二日嘅報紙就冇用噶啦已經，咁所以變相佢就應該好近 market， 你唔可以距離 market 太遠咯，係啦，咁所以答案就係 B 咯 ，raw material 就只有 B 係啦。OK 嗱，咁理清楚用 heavy and bulky 呢個邏輯之後咧，咁其實就冇咩難度啦。咁呢一類咧就係第一類啦。好啦，跟住之後第二類咧就係講啲 iron and steel industry 嘅。嗱 ，iron and steel industry 咧有條 C8 嘅 third level 嘅題目啦，有 third level 嘅題目嘅。咁呢條題目咧我係改過嘅，改過咧就係咧講緊就係改咗咧 A 呢個選項嘅。原本咧佢係 one only， 但係我覺得佢唔係好合理啊，咁所以變相我哋改過。但係呢個題目我覺得有價值嘅原因係咧，你要識呢個 case 嘅，就係咧一個 iron and steel in 北京，佢就會 repeatedly lose 到杭山。咁其實咧，我哋咧喺教科書入邊咧，呢個咧我哋叫做首鋼嘅呢個企業。咁其實咧，佢係 move to 一個地方叫做曹飛甸。OK， 曹飛甸。咁其實佢喺床山嗰度。咁呢個 case 係要識㗎。呢個 case 係咩嘅年代啊？係啦，就係2000年嘅年代，就係講緊百花齊放嗰個年代。有啲人咧就係近海，有啲人咧就係不靠近城市，係啦，就係咁樣。呢個例子咧就係典型嘅北方例子，就係講緊咧佢就係要唔好靠近城市，因為城市有兩個問題。第一個問題咧就係空氣質素嘅問題，就係講緊咧你係唔可以因為呢啲咁嘅 iron and steel industry 係 polluting 㗎嘛，你要知道咧佢嘅 nature。
OK，iron and steel industry 一個 nature 係一個 polluting industry 嚟，咁所以變相你要知道就係佢係 polluting，所以咧佢就第一個你要諗嘅咧就係佢 air quality，就係講我哋佢有 government policy 啊，去 introduce 去 improve 個 air quality，咁所以變相1號係啱嘅。OK 就係 reduce 個 pollution 咯，目的就係 reduce pollution。而第二個啦就係4號呢個選項，4號呢個選項原本冇嘅，但係我覺得係啱嘅，因為咧北京係一個大城市啦，咁有好多嘅 land use competition 嘅問題。嗱，如果呢個係一個有讀 elective 科啊，即係珠三角嘅朋友咧，咁你係一定會留意呢樣嘢嘅，就係咧 land use competition 咧 ，OK， 咁會造成咩嘅後果啊 ？OK， 咁 land use competition 點解會導致 lack of land for expansion 咧？我哋要提及到一個 concept 咧，就係叫做 bid rent ability 啦。OK， 就係講緊爭地嘅嗰個能力啊，爭地嘅能力好簡單，你當呢個係個比賽。我哋有兩類嘅用地，呢類叫 industrial land use 係咪？咁跟住之後我有第二類型嘅，例如係 commercial residential。咁我就會問 residential land use 或者 commercial land use 同埋 industrial land use 邊個嘅 bid rent ability係高啲？即係邊個更加有籌碼去爭笪地啊？咁好明顯係 commercial 啦，因為 commercial 唔會 polluting， 佢賺嘅錢更加多嘛。咁所以變相佢嘅 bid rent ability， 即係佢賺錢賺得多，佢咪變相可以用更加高嘅價錢去買起呢笪地咯。咁所以變相我哋就會話 commercial land use 嘅 bid rent ability 應該係高啲。咁所以如果係咁樣嘅話咧，咁你就知道我哋要講到比較 bid rent ability 啦，咁就會導致一個嘢咧就係叫 land use competition 啦。OK， 就係 land use competition。OK，land use competition。OK， 就會導致一個土地利用嘅一個競爭啦。其實呢度咧唔應該，最一開始嘅 course 應該係 urbanization。OK， 咁所以咧呢一個就係 elective 科啦。如果你哋有讀 elective 科嘅咧，可以喺度溫下，記住呢個三部曲就係 urbanization 咧就會導致 bid rent ability 嘅 low啦，就會導致 land use competition。咁而導致 land use competition 就導致呢個問題啦，就係你唔夠地嘛，唔夠地咪冇得 expansion 咯。咁冇得 expansion 嘅話，咁你咪導致佢要搬咯。OK， 咁你要知道，如果你上邊溫就溫埋呢個框架啦。OK， 好啦，咁呢個咧我又諗起，如果第二個咧講 for expansion 咧有第二個途徑嘅，就係咧如果你有讀到就係1980年到1990年，咁佢哋喺中國鋼鐵工業其實係行緊一個點樣嘅發展咧？就係一個 coastal shift 啊嘛。OK， 沿海嘅搬遷嘛，去緊海邊啊嘛，即係由山區西面山區轉去海邊啊嘛。OK， 咁你要知道其中一個原因，啲海邊有咩好啊 ？Wide coast。OK， 海邊有咩好？第一個原因咧，就係因為有 water for cooling 啦。OK， 即係你要知鋼鐵工業我哋要一啲 furnace 噶嘛。OK，furnace。OK，F-U-R-N-A-N-C-E，furnace， 即係我哋有一啲熔爐嘛。我哋要一啲咁熱嘅爐咧，我哋有 water for cooling， 變相咪降溫咪好咯。第二個咧就係 land for reclamation for future use expansion 啊 expansion OK 即係你要寫到 expansion 呢個 keyword reclamation OK 咁呢一個就係講緊第二個途徑點樣去 lack of land for expansion 咧，就係 by reclamation。咁呢個都係沿海又好，因為沿海可以填海就可以做地啦。OK， 咁所以 wide coast 就係呢個原因，兩個原因 water for cooling 啦 ，land for reclamation， 咁就可以 for expansion 啦。OK， 咁你要講到 expansion 呢個 keyword 嘅嚇，即係唔該你哋，我 C3好重視 keyword 嘅 OK， 你一定要諗就係 reclamation 同埋 keyword 就係 expansion 同埋 reclamation。OK， 就係咁啦。OK， 好。跟住之後咧就去到 C18 呢條啦，咁呢條題目咧佢就話11、12條啦，咁其實答案咧就係 A 啦。咁我特別想講一樣嘢咧就係咩咧？佢問緊你點解咧？呢度係咩？嗱，首先你要認得出呢個地方，呢個地方係鞍山啊。OK， 問緊你點解過咗咁多年咧，鞍山仲會喺呢個位？即係考緊你咩 concept 啊？係啦，咁呢個咧好明顯就係講緊一個 industrial 嘅 inertia 啦。OK。industrial 嘅 inertia，OK，industrial inertia 寫得有啲核突啊。industrial 嘅 inertia，OK，industrial inertia，OK， 咁就係講緊呢件事啦。咁即係話咧，過咗咁多年，即使咧個定義係乜嘢？個定義就係 even 個 disappeared of the locational advantage。OK， 咁佢仍然 stay 嘛。個意思即係話，即使嗰啲 location advantage 嗰啲地理優勢全部冇晒，佢都仍然 stay 喺嗰度。咁就問緊你點解會係咁咧？
咁答案就係 A 啦，我唔詳細解啦。咁但係我想同你講就係點解3號唔啱，就係因為 cheap labour 咧呢一個咧並唔係貼合 iron steel 嘅 context 咯。OK， 記住一樣嘢就係 iron steel 咧，我哋要嘅係 semi-skilled 甚至係 skilled labour。OK，semi-skilled 甚至係 skilled labour， 我哋一定唔係要 cheap labour。cheap labour 呢啲咧唔會有 skilled 㗎，咁所以變相我哋唔係要呢啲人。OK，因為你要記得就係我哋 iron steel 你點都要操作嗰個 furnace 啊，個熔爐點都要操作啊，咁你變相你 cheap labour 你做唔到嘅，所以呢個就係咁樣嗱，好少人知道呢一個事實㗎啫。OK， 咁你要 get 到嗱第五條啦，第五條就係 D14呢條題目，佢就問緊你 IT 啦，去到佢就問緊你邊個係個 push factor 啦 for the USA to China 呢條題目咧好白痴嘅啫，純粹一個字，什麼是 push factor？push vs pull。OK，push 嘅意思即係話不好嘅，好似推走你咁，不好嘅。pull 即係話好嘅，吸引你過嚟嘅。咁所以而家問你點解 IT industry relocate from USA to China， 問緊係一啲唔好嘅嘢嘛，咁咪梗係 USA 有咩唔好啦，咁咪唔會問 China 有咩唔好啦。咁所以簡單嚟講，一講 China 或者唔係問緊你 China 有咩好，問緊你 USA 有咩唔好，推走你啊嘛。一見到 China， 拜拜。OK， 3號係唔使睇嘅。OK，China 一定唔啱嘅。然之後咧，第二樣嘢我想同你講嘅就係咧，咁 USA 點解答案會 A？ 點解會係第 A 咧？就係因為2號。首先又係嗰個字 nature。Iron and steel industry 係要 semi-skilled labour 啊嘛。我想問 IT industry 就係要 skilled labour 啦。咁佢嘅 nature 咧，其實就係一個 polluting 定係 non-polluting 啊？佢應該係一個 non-polluting。你諗下做 IT 做芯片可以有幾 polluting 啫？對比 iron and steel 佢一定係 less polluting， 所以佢嘅 nature 係 non-polluting。所以咧話有 strict carbon control emission 係唔關我事嘅，因為佢都唔係 polluting 嘅。OK， 佢唔會排放好多溫室氣體，亦都唔會排放好多污染物，所以咧 carbon emission 係唔關我事嘅。我淨係想有啲人嘅啫。簡單嚟講就係呢一個政策係唔影響到我嘅。所以咧答案就係 A 啦。嗱，呢個題目都幾 tricky 啊，我覺得。咁但係你要首先知道佢 nature， 佢係一個 non-polluting industry 咯。OK， 好啦，咁就最後一條啦。佢就話咧 reasons for the transnational enterprise to set up production lines in the less developed countries 係咩咧？咁呢條題目咧又係啦。如果你有睇 C2 嘅話咧，你就明白什麼是因果關係。OK， 嗱呢啲咁嘅低 base 題目咧，通常10成有9成都係因果關係題嚟嘅。問緊你嗰啲嘅 enterprise 係唔係去 production line shift production line 去為咗將 pollution problem shift 去俾人啊？我嘅 IE 如果你用人話去講就係、我搬去將生產線搬去低發展國家，係唔係想將嗰啲環保問題擺去低發展國家啊？喂，呢個一聽就知唔啱啦！喂，即係點講咧？因果關係根本佢係一個可能嘅結果，但係佢唔係絕對唔係一個原因咯。即係絕對唔係做呢件事嘅原因，而做呢事嘅原因係 expand the market 或者 lower production cost。咁呢個都好合理，係啦。所以純粹咁低 base 啫，純粹大家唔識睇題目咁解咯，係啦。咁所以嗱 summarize 一次啦，好簡單嗱。呢一課咧學咗就係呢一類題目啦。第一類就係你要知道唔同 industry 點樣去定義啦 ，heavy and bulky 同 perishable 啦。第二個就係 iron and steel 嗰個特色啊。OK，iron and steel 有啲咩 case 例如80年代、90年代點解係咁？跟住去到00年代有啲咩嘅特徵？跟住之後咧，仲有就係 industrial inertia 嘅原因啦，記住係 semi-skilled labour 啦。跟住之後仲有就係 push factor 同 pull factor 嘅分別啦，同埋就係你要認清佢嘅 nature， 佢係 non-polluting industry 啦 IT。另外就係佢 shift 嗰樣嘢咧係唔會將 polluting shift 過去。再者就係、我想你明白就係、個 pollution problem 咧本身係少嘅。嗱，我唔能夠話冇。OK， 因為你生產芯片嗰啲都會有 pollution， 但係我會話對比 iron and steel 咧，佢絕對係少嘅。OK， 咁同樣道理，好似話第5呢一條咧，我哋話 non-polluting 啊嘛，喺 USA 咧絕對個 polluting 係屬少嘅，因為你要留意就係我哋好多都會有我哋好多都會有一個 outsourcing 啊嘛。OK， 有 outsourcing， 咁所以變相有 outsourcing 之下咧，你要知道 IT industry 喺 USA 嗰度咧。個 polluting 喺 headquarters 或者 R&D centre 一定係冇，近乎冇咁滯，所以點解就係咁樣咯？咁你要知道佢哋嘅嗰個關係，係啦，就係咁。